Hello，大家好，Timeline Jackie，我哋今集拍下啲新款表，Tiffany 面。但係拍之前呢，就回應翻上一集有問過問題嘅表友啦，因為平時都懶，即係都好少可會回應，近排就回應翻多啲啦。好在上一集都有表友咧，都話問咗相熟嘅 AD 話今年東南亞尤其是泰國嘅消費力係特別強啦。咁講翻呢個消費力嘅問題啦，其實某程度上係我哋玩開，即係我哋玩開奢侈品呢，就會比較對經濟比較敏感啲嘅。咁好老實講，唔係全球經濟差，係我哋香港特別差。即係我都唔想唱衰香港嘅，咁但係我淨係講事實嘅啫。相信有睇開我頻道嘅標友都會知道，我只會講事實嘅啫。咁某程度上只係香港經濟特別差，但係唔好一竹竿打沉一船人先。香港經濟差還差，中間同埋上面嗰陣呢係越嚟越有錢嘅，呢個係我哋眼望得到嘅情況咯。咁我之前都講過好多次啊，每逢經濟差嘅週期呢，貧富懸殊會拉得越嚟越大嘅。即係難聽啲講啦，窮嘅會越嚟越窮，係真係好慘嘅。咁但係有錢嗰扎呢，難聽啲講呢，就係佢哋會不停咁 cap 咗市場嘅水，就會越嚟越有錢。咁佢哋嘅消費力亦都越嚟越勁。所以成日都會有一啲hater 啦，我可以話係井底之蛙㗎啦，因為其實我都唔係好介意佢哋點樣話我㗎啦。佢哋咧會係話呢啲咁貴嘅錶邊有人買啊？你經常會聽到呢一句嘅。其實講得出呢一句嘢嘅人呢，係真係好冇知識水平嘅。其實即係你冇唔代表人哋冇，你覺得貴，亦都唔代表人哋覺得貴。當然我亦都覺得好貴啦。某程度上，我覺得有啲錶係好貴好貴啦。即係好似我一陣間會介紹嘅呢個 Tiffany 面，我覺得好貴。但係問題呢隻錶已經賣咗出去㗎啦。而買嗰個錶友呢，佢覺得好平嗱。就係咁簡單啦。即係等於有啲人買樓會覺得而家買樓好平啫嘛，唔貴啊。但係都有啲人會覺得哇，而家仲係好貴，要等佢再跌多啲先。即係咧市場價呢啲嘢咧，永遠都冇一個合理嘅準則喺度嘅。風臉遊人，我不停咁樣講，重複咗好多好多年㗎啦。你覺得貴就唔好買，係咪先？貴就唔好買，直情唔好睇就最好㗎啦。你覺得合理啦，平啦個價錢啦，你唔好理人哋講貴定平。你中意嘅咪買咯，你有閒錢咪買咯，就係咁簡單啫嘛。我今集咧就唔好講話啲升跌問題啦，費事啲標友又話屌Jackie你又講啲標升咗咁樣，其實冇意思嘅。其實升咗喺我哋嘅角度咧，越升就越難做生意，真係㗎。我想佢唔升唔跌。我講咗好多年㗎啦，我係最希望就係呢啲錶呢，今日賣緊50萬，半年之後都係賣緊50萬，咁就最好啦。唔好升，唔好跌，最公平啦。因為我哋做呢個trading 呢，一出一入，我哋又要追價，我哋又要驚佢跌，即係咧，但係咧賺呢又冇我哋份喎。即係咧，你當然升價嘅時候，我賺得耐就梗係有我份啦。但係我賣完俾你，你升咗價，賺係你賺㗎嘛。調翻轉頭講啊，我而家即刻入完貨之後。你即刻買走咗，跌咗嘅話蝕都係你蝕。即係咧唔好聽啲講句咧，賺又係你嘅，蝕亦都係你嘅，亦都唔關我事，係咪先？即係咧標普咧就好處就呢一度啦。但係若果雜貨嘅情況之下，我相信全香港每一間標普都會有雜貨噶啦。咪時你點會去到標普會見到有啲標喺個 display room 啊？係咪先？某程度上得兩個 option 可以俾我哋標普揀嘅啫。一係就雜咗貨，我哋賺緊錢，反正都賺㗎啦，我哋唔想平賣，就想賺到盡。第二樣呢，就係蝕到撲街，已經蝕咗錢㗎啦，亦都係五運皆空啦，心如死灰啦，由得佢蝕啦，都蝕咗20萬啦，唔爭再蝕埋落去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咧只有呢兩 option 嘅啫，就冇乜第三個 option 㗎啦。所以咧，你見到我哋擠喺個櫃裡面呢，就唔使猜度每一間標鋪究竟佢係贏錢定輸錢，一定係有贏有輸嘅。睇咁多年，
睇過太多 hater 嘅留言啦。咁死標佬，你咁多蟹貨，輸死你嗱！即係咧，永遠你都聽到呢啲咁嘅對白㗎，即係好好笑嘅。即係我作為一個死標佬，我聽完之後，我哋其實係唔會有任何嘅感覺㗎，淨係得個笑字嘅。我蝕錢就梗㗎啦，係咪先？我蝕得就賺得，我賺得就蝕得。做生意係咁㗎啦，每一行都係咁㗎啦。我今集就講住呢啲咁嘅個人感想先啦。覺得好聽嘅，想聽多啲啲咁嘅當係笑話啦。咁我以後就講多啲啦。或者市場上你哋想知道嘅知識呢，或者想知道嘅行內嘅嘢，你哋都可以留言俾我，我可以照同你哋講嘅。咁今集講 Tiffany 之前，點解隔離會有 PP 呢？我首先呢，就講咗 PP 先。PP 咧喺早呢一兩個月啦，都唔係早呢一兩個，早呢3-4個月啦，就升得好誇張，好誇張啦。係真係誇張得好犀利嘅。咁講緊10%、20% 起跳㗎啦，講緊。咁好不幸地啦，我都唔知係好彩定唔好彩啦。我哋公司都叫做都仲有少少 PP 喺度啦，就好不幸地外國加咗價，AD 加咗價。咁加嘅幅度係幾多啦？我保守啲講啦，唔好話講到好誇張啦，10% 以上加價嘅幅度，咁係 AD 嗰邊加。咁我唔知道香港幾時加啦，或者香港會唔會加啦？就算今日唔加，我唔相信會捱到年底，明年都唔加咯。所以加係基本啊，爭在幾時嘅啫。咁叫做題外話啦，有興趣買 PP 嘅標友，嗱臨出去。揾你哋相熟嘅標鋪，唔使一定要揾我嘅，都係嗰句。睇下啱唔啱你哋嘅心理關口，啱價嘅你咪去買咯，唔啱價嘅覺得而家已經係已經超咗10% 啦，20% 啦，而家仲要再加多10% 戇鳩嘅，咁唔好買咪得咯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如果覺得仲係接受得到嘅，我建議去買咯。就係咁樣啦。PP 我暫時講到咁多先。佢究竟而家個價錢公唔公道，係貴係平嘅？你哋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聽。覺得係好撚貴嘅，要正價嘅，我唔理，我一定要係買 Nautilus 同埋 Aqualock 要正價8折嘅。你哋可以下面留言俾我睇。即係有呢啲咁嘅用事㗎，但係唔知要等到幾時啫嘛。So far 我開業至今都仲未等到佢8折，咁希望你哋有機會等到啦。我都唔係黑心嘅人嚟嘅，我都希望你哋有機會買到8折嘅 Aqualock 同埋 Nautilus 嘅。就係咁樣先 PP。咁樣講翻 Tiffany 啦，咁呢隻錶呢，咁就有啲咩特別呢？其實勞力士都係一貫嘅作風啊，除咗玩錶面之外呢，係同其他嘅126、518呢係冇任何嘅分別嘅，係完全冇嘅。佢就算係貴好多，比其他面貴好多都好，亦都唔會俾個透底你嘅。放心，係唔會有嘅。咁因為喺勞力士嘅角度呢，佢只不過係一隻金錶嘅膠帶啫，所以咧佢唔會有呢個特別嘅 gimmick俾佢，佢亦都唔係一隻限量嘅錶，佢唔係一年淨係出10隻、20隻、30隻，佢係會 keep 住出嘅，但係出幾多隻我就唔知啦。咁難唔難揾咧？呢隻錶唔係相當容易，但係你話難唔難咧？絕對唔難，即係唔會去到一啲例如你要我揾一隻Tiger 面俾你咁難，又或者你要揾一啲比較特別啲嘅錶面，亦都係相對嚟講呢一隻係比較容易嘅。咁呢一隻錶呢，而家呢大概嘅價錢係幾錢呢？我終於會講得平咗啦。嗱，呢隻錶呢就係冇貴到嘅，係平咗嘅。講緊可能2-3個月之前啦，90出頭啦，90萬出頭啦，而家慢慢回落咗落嚟啦。而家呢隻錶呢，就大概係80萬出頭。咁80萬出頭貴唔貴呢？好老實講，我覺得極之貴，極之貴。但係佢合唔合理呢？有成交，我只可以同你講，唔係我呢一隻有成交，我呢隻成交就梗㗎啦。但係出面有其他嘅鋪頭都有成交，咁樣意味住啲乜嘢呢？意味住呢一隻錶係市場上係有 end user 係會買嚟戴嘅。咁即使呢一個就為之一個行情嘅價錢啦。咁你要佢繼續調落嚟，調到70幾萬嘅。或者70萬出頭嘅，因為佢而家都幾個月都落咗10萬蚊啦。你話70出頭有冇機會呢？我同你講絕對有機會。咁點解而家呢個錶友會願意用呢個價錢嚟到買呢？任性咯，有錢咯。佢唔覺得呢10萬蚊係錢咯。咁你唔可以咁樣去話呢個錶友噶嘛？有同佢講過嘅，我亦都有，但係佢唔想等，亦都冇必要等。佢覺得咁佢咪照買咯。
咁咩價錢為之合理呢？喺我角度，佢貴過隻126-518嘅金色面啦，大概貴10零萬左右啦，我覺得都係比較合理嘅。咁嗰隻錶印象中應該係40幾萬啦，咁貴10零萬，即係 around 60左右，我覺得佢係一個相對合理嘅價錢。咁當然而家去到80，仲有成20萬嘅，咁有興趣嘅標友可以做參考下咯。等佢落到去嗰個價嗱，我唔知會唔會落到啊？有機會呢一世都唔會落到去㗎。咁有機會落得到嘅時候，咁你咪可以留意下咯。咁調翻轉嚟講，有閒錢嘅咁咪而家買咯。有少少閒錢咁咪等翻落翻70頭咯。70頭係最有機會嘅。你去翻60頭咧，就可能要等好耐好耐啦。即係講緊耐嘅係耐到幾時？可能等1年2年，亦都有機會，甚至乎等唔到添，因為個市道好嘅時候，佢就會再升翻上去噶嘛。即係你調翻轉嚟講，你係望呢2年市道繼續差落去啦，係咪先？咁買得起呢啲標嘅人都有樓噶啦，係咪先？咁可能有啦。咁你望佢跌多2成落嚟嘅時候，你係賺咗呢20萬啊，但係你層樓都跌咗2成落嚟咯。咁你咪又係蝕翻落去。所以其實咧，你咧望都望希望啲標越嚟越貴。越嚟越升得犀利，作為一個玩標嘅標友啊，唔好作為一間鋪頭嚟計啊，你梗係希望啲嘢越升越貴噶啦，即係代表市道越好嘛，啲人消費得起啊嘛，你唔係望佢越嚟越閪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玩標嘅心態就係咁樣咯。咁呢隻標你話抵唔抵咧？又唔係好抵嘅，真係。但係你話佢靚唔靚咧？因人而異啦。有啲人中意 Tiffany 面，有啲人唔中意。但係我戴過上手嘅，隻色又真係好出嘅。繼黃金綠面之外嘅話，呢一隻都叫做數一數二叫做出色嘅地通拿㗎啦。咁你唔好攞啲Rainbow 啊、Tiger 嚟比咧，嗰啲就已經係另一個層次啦。咁呢隻錶拍得住一隻冰藍嘅。個價錢係貴過一隻舊裝嘅冰藍 A 面嘅。咁若果你問翻我，俾我會點樣揀呢？有睇嗰啲我頻道嘅標友都知道啊，我一定係中意冰藍嘅，所以我一定係會揀冰藍嘅。咁但係呢個標友佢本身已經有冰藍㗎啦，咁佢就想再任性啲嘅時候，咁咪照買咯。係啦，所以希望今集可以解答到一啲hater 或者一啲唔中意人哋買貴嘢嘅標友嘅疑問啦，點解呢啲標會有人買啦？係咪先？咁樣講啦，冇人買嘅話，我唔會入啦，我唔會擠喺度啦。即係你覺得呢啲標擠喺度真係貪得意咩？擲住100幾十喺度，你淨係咁樣已經超過200啦，擠喺度好睇咩？係咪先？冇人買嘅嘢就唔會擠喺度噶啦，標鋪都係㗎，間間都係㗎。你去到一啲高級嘅標鋪尖咀，可能有1-2間啦。你哋上去睇啊，講緊有成版，係講緊成版 RM， 成版1-2版 PP、1-2版 AP 嗰啲咧，真係大戶啦。真係講起揦起上手嘅話，可能間標鋪擠住過億嘅貨喺度，咁唔通真係貪得意擠到睇咩？咁一定有人買先至會擠到嘅啫。係咪先？又或者佢蝕到爆咗廠啦，先至會擠喺度啦。咁呢啲就唔知道啦。我亦都冇，從來都冇打聽到人哋標鋪嘅各樣嘢嘅。咁只係想俾大家知道，即係你哋希望你哋明白一樣嘢，就係每一樣嘢嘅定價一定有佢嘅原因喺度嘅。佢一定係有人買先至會有呢個價錢，冇人買嘅話佢就會跌翻落嚟嘅。所以咧，你咧日日望佢跌嘅時候咧，你只需要求神拜佛，唔好有人去買呢一樣嘢，咁佢就會跌落嚟噶啦。同樓市一樣嘅啫，只要冇人買樓咧，就會跌落嚟嘅。啲鋪咧，只要冇人租嘅話咧，租金就會平噶啦。其實同一樣道理嘅啫，佢托得起呢個價。同埋咧，之前咧有 hater 講咧話，屌 Jackie 你又講升又講升，我都唔想升㗎。咁佢係升咗就升咗，唔通而家升咗嘅時候，我同你講跌咗嘅時候，我相信我今晚就會爆 PM， 即係 WhatsApp 咧就會爆廠話，喂，你可唔可以做翻3個月之前嘅價俾我，2個月之前嘅價俾我？我做唔到嘅，係做唔到。嗱，而家講緊3個月之前一隻白地係24萬，24萬全新。你哋而家試下嗱。真係咧，唔好話係我有冇吹水，你哋真係要試下嘅。你哋而家打去全香港嘅任何一間標鋪，問可唔可以買到一隻25年個 day 新嘅白地，可以24萬賣俾你。你問下先。嗱，當你揾到嘅時候咧，恭喜你啦，
Jackie 一定係一個撲街嚟嘅，佢吹水。但係當你揾唔到嘅時候呢，你就會知道究竟我講嘅嘢係真定係假。你嚟去嘗試下，唔好成日喺度未試嘅時候呢，就覺得人哋講嘅嘢唔啱。記住25年全新嘅白地24萬可以到你手嘅，睇下你揾唔揾到，去嘗試下先。唔係冇機會，但係呢個機會係接近零咯。希望各位標友會有機會成功啦。咁今集就講到咁多先啦。有啲乜嘢下一集再見，同埋有啲乜嘢標款大家想知道嘅、想睇嘅，可以留言話我知。同埋臨睇完之前就訂閱唔該，因為我發覺講完訂閱之後呢，真係訂閱數會多咗嘅。我都希望可以早日突破過萬。唔該晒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